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梁子。今日我要玩一隻遊戲，同大家玩一隻遊戲叫做 Minecraft 啦。咁呢個遊戲用用 Java 嚟玩啦，即係嗰個我唔知讀 Java 定 Java，我唔記得啦。總之咧，呢隻遊戲嘅特點咧就係可以任你建築啦，即係發揮你創意力啦，所以其實喺全球嚟講都幾受歡迎嘅隻 game。其實玩呢，我就唔係第一個玩嘅，我係見到台灣有個人叫做網上邊個名叫做藍色鐵捲門，咁我睇佢玩之後呢，我就自己 down 落嚟玩，發覺都幾好玩嘅，所以而家今日就玩俾大家睇啦。咁遊戲開始啦，見到呢啲係我之前玩開地圖啦。咁我整個新嘅世界，發咁啊！我哋見到呢度雪地，咁遊戲開始咧要設定咗就係要伐木先嘅，冇木你乜都種唔到。哇！咁伐完啲木可以做咩？就係將佢變成木材，呢啲木材就可以合個工具箱出嚟啦。所有嘢都係喺工具箱度出㗎，跟住就可以整木條，木條又可以整斧頭，基本上呢啲叫合成嘅其實都。跟住將所有原木變成木材啦。好啦，係時候起咗我第一間屋，好似唔夠木，再劈多啲先。先啲樹苗種樹用嘅，好重要。好啦，但係呢度啲地咁唔平嘅，你開波唔好起咁大間屋啦，根本你冇時間。咁喺遊戲入邊咧就
10分鐘日頭，10分鐘夜晚，即係換言之，一日有20分鐘。咁日頭咧就唔會，通常就唔會有咩怪嘅，除咗一隻叫做虎 Creeper，即係台灣嘅名就叫虎力柏啦。咁佢係唔怕光嘅，即係日頭都會出嚟。咁嗰隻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嗰隻係會識爆炸，仲係即係攬住同你一齊死嗰隻自殺式嗰隻。嗰隻我好驚啊！講真。Oh shit！掘多咗。OK 啦，咁大一就。咁記住要留返個位做門啦，因為你邊有位出啫。What the？Oh shit！唔夠木。哇！狗。Oh fuck fuck fuck！浸死就浸死。
血色。OK， 跟住就就整火把啦，因為有光嘅地方怪獸先，啲怪物先唔會出現嘅。咁火把首先要整咗熔爐先。咦，有門，正嘢，天造也。先快，就嚟夜晚。哇！咁多煤喺度。哇！返屋企，好危險。好啦，咁火把就係木條加煤炭，出餐火把。安全晒。好啦，今 part 拍到呢度為止，下一 part 再教你點樣喺夜晚中度生存啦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再見。